Hello， 大家好，我係 Renaissance 全球首席 Christine。今日咧想同大家示範咧，我點樣種我嘅第9粒鑽石。首先咧，我哋就要用我哋嘅酵素結麵粉咧嚟洗乾淨我哋嘅塊面嘅。首先我哋用梘液洗乾淨隻手啦，如果唔係變咗洗手粉噶啦。跟住喺手仲濕嘅情況倒出洗面粉，搓油起泡。跟住我哋就將呢啲咁豐富嘅泡咧，就可以洗面啦。咁咧呢個酵素洗面粉咧有3個用法嘅。第一個用法咧就好似而家我哋咁樣洗面啦。第二個用法咧就係可以塊面係濕但手係乾嘅情況下，用乾嘅粉搓我哋嘅鼻頭，就可以將啲黑頭咧慢慢推出嚟嘅。第3個做法咧就好似我而家咁樣，將呢一個酵素結麵粉嘅泡泡咧鋪滿我哋塊面之後咧，等佢1至2分鐘，跟住先至沖洗，唔係即刻沖洗，因為佢都可以將我哋毛孔裡面嘅污糟嘅一啲白頭黑頭咧慢慢褪出嚟嘅，因為佢有酵素成分，佢係有木瓜酵素同埋大米酵素，同埋會令到皮膚咧更加白淨嘅，同埋我哋酵素結麵粉咧喺攝氏36度嘅情況下咧發揮最好嘅功效，所以我哋最好都係用暖水洗面㗎。好啦，洗完面翻嚟咧，第一件事咧，我哋就要噴我哋嘅多肽水啦。我哋就離開我哋自己大概20 cm 由上至下咁樣噴咧，咁佢就冇咁容易入眼噶啦。咁你噴咗幾下之後咧，我哋就千祈唔好拍打，我哋用捽嘅方法咧，就將啲多肽水咧，盡量就捽入我哋嘅面入面啦。咁而咁樣叫做1次啦，咁我哋會連續咧係5次嘅。我哋要令到個皮膚咧有大量嘅水分，充足嘅水分，夠濕潤嘅情況下，先可以做下一步㗎。好，當我哋噴咗5次咁樣嘅肽水之後咧，我哋就做我哋嘅1號面膜啦，即係我哋嘅去角質面膜啦。咁其實咧，只係薄薄地咧搽落塊面就 OK 噶啦。咁唔同嘅皮膚咧，佢嗰個時間咧係有少少唔同嘅。一般嘅皮膚咧就大概敷8成乾啦，大概8分鐘到啦，咁就已經 OK 噶啦。咁如果極度敏感啊，或者有呢個玫瑰痤瘡啊、濕疹啊，比較叫做sensitive 嘅皮膚嘅靚咧，咁咧你就唔好等敷咁耐啦，你直頭4分鐘到咁啦，咁同埋你要輕輕咁樣鋪平佢嘅，咁咧就唔好有捽嘅情況咧，就直接沖洗佢噶啦。咁但係如果油性皮膚嘅靚咧，你哋咧就可以同正常皮膚一樣啦，係可以敷大概8分鐘，等佢8成乾嘅時候咧，先至用手輕輕捽走佢。一陣我會示範俾大家睇嘅。咁如果一般皮膚咧，就1個禮拜做1次我哋呢個去角質啦。咁如果係痘痘肌嘅靚咧，咁1個星期做2次甚至3次都冇問題嘅。咁但係如果極度敏感皮膚嘅靚咧，呢啲就要3個禮拜至甚至乎1個月先做1次嘅。OK？好啦，而家等大概8成乾，大家記住千祈唔可以全乾啊嚇！如果你因為掛住睇電視或者瞓着咗啊，跟住唔記得咗時間，已經全部乾晒話咧，記住噴翻肽水噴濕佢先至好做呢個動作。同埋我哋唔好用手指咁大力捽，我哋係要用掌心輕輕咁樣捽。大家見唔見到已經可以捽到啲好似擦紙膠咁嘅嘢出嚟啦，咁就係啱噶啦。我哋唯一可以捽嘅咧就係我哋鼻哥呢啲位，其他都係用掌心。因為見到會係有少紅嘅，雖然佢係好溫柔唔痛咧，但係我哋都盡量避免刺激我哋嘅皮膚。咁跟住我哋就可以用清水洗啦。好啦，攞清水洗乾淨之後咧，我哋翻嚟咧繼續噴我哋嘅肽水啦。咁繼續咧係噴幾下啦，跟住我哋就又係令到我哋嘅皮膚咧要夠濕潤，因為佢夠濕潤嘅時候，佢跟住落嚟搽嘅嘢咧，先至係容易滲透落我哋嘅皮膚度吸收嘅。咁咧就跟住落嚟咧，我哋自己咧，我哋最新嘅種法咧，就會係直接咧就會搽呢一個鑽石裏面嘅精華。咁但係咧，我自己發現咧，我個人發現咧，就係我哋用我哋嘅安瓶。用我哋嘅安瓶成支倒落塊面度，中轉之前成支倒落塊面度，個效果係非常之驚人嘅。大家可以相信我，即係如果你哋覺得唔需要用呢個安瓶嘅話咧，可以跳過呢個 step， 跟住落去就直接可以睇我哋點樣搽我哋鑽石嘅精華，跟住中轉嘅。但係我自己個人咧就會搽我哋一整支嘅安瓶。安瓶咧其實就係我哋嘅
精華嘅原液嘅，佢係有好豐富嘅膠原蛋白啦。基本上咧，佢係成面成眼咧係可以全部搽嘅。咁當然咧，你要成支咁樣搽嘅話咧，可能咧你哋覺得時間耐啦，同埋唔知要點樣可以可以快啲吸收，係咪？我嘅建議就係可以擠落隻手度之後咧，跟住輕輕咁樣成塊面用掌心推入塊面度咧，去最快吸收嘅。OK。好啦，我就將成支嘅安瓶倒落塊面之後咧，跟住我哋咧就要用我哋嘅鑽石精華啦。咁大概12噴啦，咁倒落個掌心度，1、2、3、4、5、6、7、8、9、10、11、12。咁12噴之後咧，我就成塊面咧係咁樣搽啦。咁同埋咧，唔好等佢完全乾嘅情況下，我就係要佢濕濕地嘅情況之下咧。跟住就可以開始種鑽石啦。咁而家我係輕輕將佢鋪平啦。其實呢個鑽石精華打底非常之潤，非常之舒服嘅佢呢一個鑽石精華。OK， 但我種鑽石嘅時候咧，我哋就唔可以過我哋條 jawline 嘅。OK， 咁我哋咧會分3次咧，仲喺我哋塊面度嘅。咁咧嗱，呢一個就係我哋嘅鑽石包，我哋搣開咗之後咧，咁我哋就大概咧。擠少少出嚟喺個手掌度，大家見唔見到？呢啲就係個鑽石粉啦。咁裡面係有紅寶石、藍寶石、呢個紫水晶同埋鑽石嘅。咁我哋記住唔好喺塊面上推喎，因為會驚佢嗰個鑽石 crystal 始終會磨我哋嘅皮膚。我哋喺個手掌度攤開佢咗之後咧，我哋就要咁樣壓落塊面，個力度咧係要盡係90度角直落啊！千祈唔好有推嘅感覺，我哋一定要壓落去嘅感覺 ，OK？ 咁我哋第一次擠出嚟呢一啲咧，就我哋全面咧去按壓嘅，跟住第2、第3次咧就可以重點咧喺我哋想改善嘅地方，例如我自己就呢個斑點啦，或者呢一啲斑點咧，我就會大力啲咧去按壓佢嘅 ，OK？ 咁一陣間我會再詳細示範話俾你聽，當我哋將成個鑽石包按壓完之後嘅動作係點啦？大家留意住。好啦，咁我已經將鑽石包咧就壓咗落成塊面度噶。咁大家記住咧，我哋係唔可以過 jawline 嘅嚇。咁當你入晒塊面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用呢啲濕嘅即棄毛巾啦，抹一抹我哋嘅眼眉毛啦。大家見到都有啲污糟嘅，咁呢啲我哋要清潔下啦。跟住眼嘅位置啦，但係記住唔好來回喎，係一下個抹上面，大家見到係污糟嘅，跟住抹下邊，即係我哋唔想有鑽石粉咧圍繞我哋啲眼啊、嘴啊、腮位嗰啲咁咯。記住我哋係一下子響出抹嘅。咁你會見到有嗰啲鑽石多餘嘅鑽石粉咧，係可以抹走嘅。OK， 咁好啦，跟住個嘴圍住個嘴邊，咁我哋都唔想污嘴狗咁噶嘛。咁我又沿住個嘴又可以抹一抹啦，係真係好污糟噶，所以一定要抹一抹佢。OK， 咁跟住咧就係沿住個下巴呢啲位啦。呢啲腮下邊嘅位，因為腮下邊我哋有好多淋巴㗎，咁我哋啲淋巴咧會令到你好痕㗎，所以咧我哋盡量都要避免咧，我哋唔好有鑽石粉喺下邊呢啲位出現啦，咁就可以減少咧痕嘅跡象啦。咁同埋頭髮邊啦，因為有好多時我哋都會揩到啲頭髮啦，咁所以我哋都可以抹一抹頭髮邊呢啲位嘅 ，OK， 咁啊等佢哋啲鑽石冇揩落我哋頭髮度嘅。咁我哋可以咁樣抹乾淨佢。咁你要見到咧，成張濕毛巾咧，即棄毛巾都俾我抹到好污糟下噶啦。咁我哋呢啲抹到乾乾淨淨，跟住落嚟咧就可以係我哋嘅下一步啦。咁就係我自己啦，為咗要增加嗰個美白效果咧，我就會開一個新嘅退斑霜。嗱，退斑霜咧，佢咧呢一啱咧。係要種鑽石咧5日裏面咧係用晒佢嘅，所以咧尤其是而家我叫做啱啱咗啲鑽石喺度咧，我哋係要大量敷落去嘅 ，OK， 咁大量敷落去嘅就唔好手軟。嗱，我可以話俾大家聽，我上一次咧我咁樣做之後咧，
出嚟嘅效果咧係白好多啊！我想話俾大家聽，所以咧千祈尤其是想白淨嘅靚靚咧，你哋係可以千祈唔好手軟啊嚇！真係唔好話唔捨得啊！咁成塊面搽 ，OK， 有咁厚得咁厚，因為咧有時你咧好似我而家就呢兩笪斑，我想重點出擊嘅咧，我又會再令到佢搽多啲嘅，跟住咧。當然啦，你又唔好淨係搽有斑個位喎，梗係成面搽，因為你要想成面白淨啊嘛。因為有時咧，之前中咗1、2次鑽石，話唔夠白淨嘅靚靚咧，你就快啲參考呢個位啦。OK， 我哋搽完之後，我哋就做下一步啦。好啦，跟住咧就係我哋嘅重點啦，就係我哋要搽我哋嘅鑽石黃油 cream 啦。咁咧就要2劈咁大劈嘅。2劈咁大劈嘅黃油 cream 咧，係成面搽啦。呢個係含有好豐富嘅積雪草啦，可以即時舒緩到我哋皮膚嘅不適啦。咁同埋佢可以俾大量嘅營養俾我哋嘅初生細胞嘅。咁咧就你哋開頭嘅時候咧，可以用手指啦，將所有嘅黃油 cream 咧搽咗落塊面先嘅。跟住咧，先至用我哋掌心輕輕嘅按摩嘅手勢，唔好大力喎，唔好平時做 facial 嗰啲扯面扯得咁緊要喎。因為如果唔係，因為始終我哋啱啱種咗鑽石落去咧，都係有少少傷口嘅。咁我哋就可以用我哋嘅掌心啦。我成日叫打橫寫個1，打直寫個1。咁其實咧來來去都係由內至外、由下至上嘅按摩手法嘅啫。好似而家咁樣啦。如果我哋要按我哋嘅右邊面，就右隻手啦，咁就打橫寫個1，打直寫個1，打橫寫個1，打直寫個1，如此類推咧，好 smooth 咧，咁咧就可以將我哋嘅黃油 cream 咧就推入我哋塊面入面嘅，咁同埋咧係好順滑嘅，咁同埋呢個咧輕輕嘅提拉，大家見到我係好溫柔㗎嚇，我唔係好大力嘅，咁樣嘅話咧，亦都可以將我哋嘅撫紋可以有提升嘅作用嘅。好似我而家按咗幾下之後，俾大家睇下咧，呢啲位咧就會提升好多嘅，呢塊面係會瘦過呢塊面好多嘅。咁如果我哋額頭咧就分一半啦，跟住左邊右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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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如是者咁樣按。咁我自己嘅竅門咧就係，如果咧真係咧好似按極都按唔到入去嘅話咧，我就會有佢唞一唞，等佢吸一吸之後咧，跟住先至再按，跟住再唞一唞再按，如是者咧慢慢將所有嘅呢個黃油 cream 可以推入塊面，俾大量嘅營養我哋新生細胞。記住呢個動作非常之緊要㗎。好啦，我已經搽晒啲黃油 cream 喺塊面度啦。咁點解 Christine 搽晒黃油 cream 之後咧，但係冇話啲好似好立啊，好瀨啡好污糟嘅感覺咧？主要咧我就教大家一個手法咧，就係當你搽晒之後咧，你等佢吸收一輪，跟住咧就用雙手壓一壓塊面，就將佢好似你 feel 到好似有啲水分走出嚟咁。咁跟住你就可以去洗手間用梘液洗乾淨隻手啦，洗乾淨隻手之後抹乾隻手，隻手喺乾嘅情況下咧，再輕輕印塊面，將面上面多餘嘅油分咧印走。記住嗰一刻就唔需要大力噶啦。咁如果隻手全部油淋淋之後咧，就又繼續用梘液洗乾淨之後，又係抹乾佢，用乾嘅手情況下，再繼續印你啲油分，如是者重複到咧，你覺得面上嗰個油分咧係你接受到為止，就可以下一步啦。下一步就係我哋嘅 CB 霜啦。CB 霜係韓國消防員燒傷、燙傷、割傷都用嘅，佢係可以有消炎鎮定皮膚嘅作用啦，同埋可以幫我哋阻隔空氣中嘅塵埃啦，咁同埋細菌嘅。咁所以咧，對我哋呢啲你睇唔到嘅傷口咧，非常之有用嘅。咁咧因為咧日頭我哋仲要出街見人啦，咁我哋所以搽嗰個份量唔好特別多先。咁但係去到夜晚咧，我哋就要好厚敷咁樣嚟瞓覺噶啦。咁咧就如是就好似而家咁樣啦。其實佢係有少少顏色嘅，可以幫你遮到皮膚嘅一啲瑕疵啦。佢係連眼皮啊，周圍咧全部都係可以搽嘅，因為佢係植物嘅根莖嚟嘅，佢係天然嘅顏色嚟嘅。大家見到咧，亦都自帶光澤、自帶顏色啦。咁所以其實咧，你話即係種咗鑽之後出面係見唔見得人咧？其實係見得人嘅，
唔需要話驚話有啲咩問題發生嘅。咁嗱，而家咧我係搽得薄嘅。咁如果你哋係夜晚啦，去到夜晚嘅情況下咧，臨瞓前咧，你哋就要大量嘅咁樣厚敷塊面嘅。OK， 咁如果你想個效果出嚟咧，再比較自然啲嘅時候咧，你哋就可以用我哋嘅類似啲氣剪嘅粉撲仔啦，呢啲氣剪粉撲啦，你可以印一印佢。我唔係話要抹走佢喎，係印翻實啲嗰啲顏色，係啦。咁咧望出嚟咧就會再自然啲嘅。OK， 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咧就需要噴我哋嘅金蓋啦。我哋嘅排毒噴霧，因為咧我哋係冇得搽防曬嘅，咁我哋嘅金蓋咧一噴就可以形成一個膜啦，咁就可以阻隔我哋嘅藍光啦、紫外線啦，同埋呢個輻射嘅，咁所以咧亦都可以加速我哋嘅排毒。所以咧，尤其是想快啲將啲斑花啊、嗰啲黑色素或者一啲污糟嘅褪出嚟嘅靚靚咧，我哋咧就可以噴我哋嘅排毒噴霧。咁咧呢一個咧會隔2個鐘噴都冇問題嘅。太歲亦都可以，如果你覺得乾嘅話咧，都可以隨時噴太歲。其實太歲啦，我哋嘅 CP cream 啦，同埋金蓋咧都可以隨時疊加㗎。咁如果有咩問題咧，歡迎大家咧就隨時 inbox message 我哋啦。我係 Renaissance 全球首席 Christine。